噴唔噴到頭？知啊，係啊，噴唔噴到頭？我哋噴啲頭先先。誒，你下禮拜三又話衰鬼喎，M D 啦喎。仲嚟喎，係啊，你話啱啱好個即係估下喎，你好啊，我租過喎，係啊。都係9點。爭少2800啦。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你哋諗嘢？我話呢個發明同嘅一套啦，佢點講啊？如果佢話9點話睇下話知啦。如果佢真係今晚睇下。係啊。我先生啊，係。我353。